而家依度係台南市嘅中山路。通常嚟講咧，中山路咧就係咧台灣咧繁華啲嘅地方嚟㗎啦。而家時間係4:32啊，帶大家嚟睇下啦。今朝早咧喺咧高雄嘅左營市嗰度咧，同啲台灣人傾過偈，佢哋咧就咁講，話台灣嘅經濟係唔好。嚟到咧台南依度，你都見到啦。雖然呢個算係大城市，但係咧幾冷清下。好彩鋪頭都仲有啲人，但係咧，若果純粹嚟睇下嘅，覺得佢哋係咧所謂吊住條命嘅啫。你除咗遊客區嘅話咧係會旺之外，另外其他嗰啲咧揾唔到幾多錢嘅。反而咧，台灣人啊，前面依個咧就係嗰啲補習社嚟嘅嗱，仲喺度嚟講佢哋啲人咧讀到啲咩大學啊咁樣樣，佢哋咧係幾注重下去嗰啲咧學業嘅，而所謂知識扭轉命運就係咁啦。而台灣不嬲最唔好嘅咧就係啲機車，你睇下泊晒喺度。呢度直頭係一個機車修理廠添嚟嘅啦。大部分台灣地區都係好多學似啲咁咖啡館啊，跟住咧嚟咧整下呢啲咁嘅咧，食下啲麵啊，諸如此類嘅嘢。埋邊呢度咧一個日式嘅鋪頭。前邊呢度咧，隨時咧又係咧一個咧，睇下係咩廟先。關龍宮、萬壽無疆。台灣就好多啲神嘢嘅啦，呢度亦都可以睇到佢哋咧捐嘅錢係幾多，1500、2000。依間咧似乎就唔係咁旺啫喎，仲有呢個叫文昌燈。文昌燈嘅話咧，即使係咧讀書嘅。隨時就係咧，因為唔係咁靚嘅話咧，咁就咧冇咁好生意啦。呢啲咁嘅宮咧，出邊門口咧都有咁嘅牌匾喺度嘅。啲牌入邊咧又寫埋啲日文啦，英文、日文都有。但係其實而家台灣都好多啲韓國遊客嘅。前邊咧就咁樣樣咧嚟咧擺啲菜咧就咁嚟賣嘅啦。
啲血壓計，要做老人家嘅啦。依間就應該唔係執嘅，但係咧就咧都唔開門。跟住前面嗰啲咩樂器又係咧，俾啲細路仔嚟咧，興趣娛樂嗰啲嘅咧，又係飲杯嘢。好，咁講到呢度啦。